MyFM 線人專家。喂，可以啊，係。Kenny 啊，哦，做咩啊？我想同你講樣嘢。講啊。我今日收到個 manager 嘅 call，佢話25號佢叫我去菲律賓嗰度喎。嚇，真係㗎？係啊，因為去嗰度係做工咯。咁點算啊？我都唔知啊，佢又話一定要我去喎。你可唔可以改期？改唔到期嘅，因為嗰個係 promotion 價嚟㗎。如果你 Hello？改去聖誕節嚟咧，咁個意義就唔同咗啦。唔係係因為我已經買咗機票啦，嗰個機票係冇得退錢嘅。我唔想㗎喎，因為我個 manager 突然間叫我去喎，因為呢個其實我去咗，我對我嘅做工嗰啲會好啲㗎喎。唉，點啊？我而家打你唔使錢嘅咩？唔緊要啦，因為我而家都喺公司，因為突然間有嘢落我 set 得。咁點算啊？點啊？我都唔知啊！我而家有可能延遲咯，冇辦法都其實。不如咁啦，阿 Kenny 啊，你又走唔開啦，不如咁啦，你照去，我幫你 take care 你 girlfriend 啦，好唔好啊 Hello？你照過嚟咯，我個 manager 會睇住你咯。咁你幾號翻嚟啊？一個禮拜後喎。我去8日咋。我最尾一日趕翻嚟咯，我得冇。唉，咁我住邊度咧？如果因為我經理佢都可以俾你住嘅，好大間屋企㗎佢嘅屋企。我都唔知啊。最尾一日啦，我可以翻嚟見你啊嘛。如果你唔愛改期嘅話，唔係唔愛改期，係改唔到期，因為你已經俾咗錢。咁啦，不如我就咁啦，我知你好辛苦啊 Kenny 你都好難做，不如我同你 girlfriend 講下啦，叫咩名啊？係阿 Chloe 啊 ，Hello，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我就係 Kenny 嘅經理嚟嘅，咁佢冇辦法，佢就要被公司派到去菲律賓啊。咁啊，如果你過嚟嘅話，我叫我司機安排你嗰啲住宿啊、食宿等等咯，你照過嚟玩咯。但你有咩意見咧？我暫時冇乜意見。你又唔好咁嬲住先嘅，因為阿 Kenny 都好難做，佢又公司你知啲嘢好 last minute 㗎。你咁俾咗錢㗎嘛？咁你照嚟咯，我就咁啦。你25號嚟，我係經理，我叫阿 Jeff 嚇。咁我叫多啲人去接你機，嚟一個比較豪華嘅接機方式啦。你接唔接受得到啊？我叫全公司嘅人去接你機，或者我哋喺電台咧公開你把聲音，等全馬嘅人咧都知道你嚟馬來西亞玩，咁好唔好啊？唔需要啦，唔該。咁啊唔使，但係你而家都已經喺電台嗰度出咗聲咯。係啦，因為你把聲咧將會係全馬幾百萬人聽到噶啦。因為你男朋友咧夾埋我哋電台咧係扇你一鑊嘅，你仲唔出聲啊？喂，呢個咪經理咯，收到冇？係經理啦。好失望啊！頭先好失望啊！點解？喺我哋呢度咧係 MyFM 線人專家。咁啊，你嘅 boyfriend 咧，馬來西亞嘅呢位 boyfriend 咧係夾埋我哋電台咧嚟整蠱你嘅。好。係，所以你嘅機票率咧係冇嘥到嘅，你可以繼續飛過嚟。你男朋友係冇去菲律賓嘅，我哋都暫時唔會俾佢去啦，因為嗰度有啲危險。我講少啲，冇嬲啊喂，驚唔驚喜啊？太驚啦！好啊，嗱，係有咩私底下你哋傾啊？如果你哋嘅感情維繫唔到落去，就唔好怪我哋啦。係。MyFM 線人專家。